Hello，歡迎嚟到 E.T. Buddy 嘅 channel。今日我就會開箱呢幾個波，即係近期開始新留意嘅玩具。因為之前都唔知原來呢啲系列出咗咁耐嘅，但係近排睇到 YouTube 咧，先覺得呢啲都幾得意喎。呢啲 mini brands 嘅系列啊，實質佢嘅故仔我都唔係好熟。但係我就見到佢啲產品喺 YouTube 裏邊睇呢啲外國人咧勁拍嘅，咁今日就同大家開箱睇下啦。首先就開咗呢個先啦，因為之前咧好心急咧打開嚟睇下係咩啦，所以嗰個面頭嗰個膠紙我已經拆鬼咗啦。呢個係 mini brand 嘅系列 mini beanie， 咁佢應該咧，如果平時咧你會買個雪櫃咧，咁就可以買晒呢個系列咧，擺喺個雪櫃嗰度噶啦。但係我應該唔會買晒咯，因為咧一個波都起碼成80幾蚊啊，所以呢啲真係間中玩下就 OK 嘅啦。我建議如果有多餘錢嘅話，我都覺得建議大家買齊系列咯，因為我見到啲人咧買完之後咧就會儲齊咧，就會剔一剔喺呢啲圈圈嗰度啦。咁我睇下今日會抽到啲乜嘢啦。好特別嘅，佢有啲系列嘅咧，譬如雪糕嗰啲咧，我見到唔知邊一個系列嘅雪糕筒咧，佢係會自製雪糕嘅，可以。當然佢會俾埋裏邊雪糕嘅餡俾你啦，跟住倒落去，咁就滗起上嚟就好似雪糕啦。好啦，第一次玩呢啲食玩啊，首先睇下乜嚟先。Big Dinner Box， 啲披薩盒喎，哦，真係有披薩喎，好搞笑啊！佢真係好似做到食咗一忽，咦，原來黐住咗㗎。仲有呢啲應該係雞粒啦。咁呢個錫紙咧黐住咗，睇下呢個係咩系列？我見呢啲網上 YouTuber 咧，佢直情咧，如果有啲包裝嘢咧，佢係剪開佢攞入邊嗰嚿食玩出嚟。咁但係咧，一拆咗個包裝咧，就會變咗好似唔完整啊！啊，呢個係披薩系列啊，係呢一個款啊，披薩盒。好，我哋砌下一個啦。呢個係咩嚟嘅？西蘭花。OK，西蘭花。西蘭花就係呢一個。好，第三包。第三包係乜嘢？得一條嘢。哇！條咩嚟嘅？Pepperoni 係咪嗰啲薩拉米腸？哦，豬肉啊，100% 豬肉啊！原來佢唔係啊，佢係真係
佢唔會咧，你一個波入邊會咁樣一個系列咁，佢會分散咁樣儲起上嚟都幾好玩啊！嗰條腸喺邊？嗰條腸我呢個你寫有個名喺度 ，Pepperami。好，下一包。呢個係乜嘢？漢堡包加薯條。漢堡包加薯條。佢咧呢個系列咧最得意就係所有嘢咧都係可以開蓋啊，跟住有時啲包裝袋咧可以拆開啦，入邊又會有啲真係嗰啲嘢食嘅形狀。呢個就薯條加漢堡包。咁原來你有嗰啲食玩嘅餐廳咧，你就可以擺喺餐廳嘅台面，就變成一個外賣漢堡包加薯條。得意，佢真係做得好精美啊！其實喺鏡頭睇咧，真係幾靚。好，一個波 total 有1、2、3、5包。而家拆埋呢2包就係玩完啦！呢個波咩嚟先？哇！呢個咩嚟㗎？係咪有啲迷你字啊？我睇唔到啊！哇，好靚喎！係咪可以開蓋咧？啊，可以開㗎！睇下啲燕麥藍莓喎，睇唔睇到啊？好精緻啊！好得意啊！呢個係喺外國人咧食開嗰啲嘢先知啊。首先咧係冇名嘅，所以我唔知佢係應該係個燕麥杯啦，有藍莓。好，最後一包。哇！一支水啊！發覺咧，而家喺香港咧，如果你去嗰個街旺商場，你買啲迷你嘢，買一 set 水啊，都唔知幾十蚊啊，6支。係啊，啲迷你嘅食水都唔平啊！呢啲咧，如果你有迷你雪櫃咧，咁就要買好多支咯，插喺側邊先靚㗎嘛。哇！我呢啲其實咧真係你會希望咧買晒一箱，你儲齊咗先至完美啊！好似呢啲咁樣豉油，如果你擺喺日本嘅屋仔入邊咧，就 perfect 啦，因為個 size 咧真係好適合玩開 Remind 嘅食玩嘅玩家。好，下一個開咧就開另一個第一次見嘅 Funko 啊！我 Funko 之前見開係賣啲好大隻嘅 figure 嘅公仔，我未見過呢啲扭蛋型咯，都係盲盒。因為我見到嗰隻恐龍好得意，所以就抽一隻，因為抽到邊隻我都覺得好得意。而家開箱睇下啦。
唔係可以搣開嘅咩？因為我會咧整呢個寵物店啊，咁我希望儲多啲動物咧擺喺我嘅寵物店。佢係呢隻乜嘢？哇！哇，好得意啊！粉紅色㗎，粉紅色恐龍啊！哇，好 Q 啊！其實咧呢隻嘢咧都要58蚊啊，抽一次，但係真係好得意啊！唔知可唔可以喺買賣網揾到其他咧？呢啲咧就可以擺喺啲迷你屋嗰度當呢個裝飾品啊！反光添。哦，同大家介紹下呢個係扭蛋機扭嘅，因為我見到啲文具好得意，呢啲筆盒咧係可以撳起，拋翻落去，跟住呢度可以擺，呢個可以放大鏡嚟嘅。以前咧會有啲櫃桶仔咧係擺個擦膠，咁呢啲度咧。呢度咧就可以擺啲筆啦，幾得意。開頭以為 Hello Kitty， 因為我唔中意 Hello Kitty， 我係 XO fans 嚟嘅。同埋佢有一個，睇下佢呢啲鉛筆同擦膠，我試過啦，啲鉛筆係捨得㗎。咁咧可以擺個擦膠喺度，同埋擺鉛筆，同埋可以咁樣啦。同埋咧，呢個鉛筆刨咧，好似係真係可以刨嘅，試一試先。呢係唔得嘅喎，我以為得嘅添，係唔得嘅，係刨唔到嘅。嗱，只係純粹一個裝飾品，擺喺書台側邊就 OK。擺個擦膠入去，好，就擺入先。睇一睇返個筆盒嘅簡介啊，可以睇到佢呢度寫住不刨喎，正路應該刨得嘅喎。啲日文字我唔識解啊，睇下大家識唔識解啦。如果有人買咗嘅話，刨到嘅話我聽啦，等我再得閒試下。佢有好多款嘅，有筆箱。好，下一個就係 Mini First， 都係啦，因為我要整個寵物店啊，所以我就會 keep 住買啲寵物嘅迷你公仔。咁呢個係千色店買嘅，99.9，但係因為咧近排可能有啲折扣，所以減咗10蚊。
包得咁穩陣嘅。其實呢啲咧咁多呢啲大嘅波波，呢啲波波係咪可以回收？好似好嘥咁啊，抌咗佢。大家會唔會 keep 㗎呢啲？定係可以做裝飾品？有冇啲？其實香港咧真係好少睇到啲片咧係玩呢啲系列嘅片啊！大家會唔會有啲介紹俾我睇下？成日全部都係大部分都係外國嗰啲片。其實呢個盒都好靚，好似一間屋仔咁樣，有個窿。哇！其實咧呢啲系列咧，見咧好多時都係要做下一啲 DIY 嘅嘢啊！哇，好得意啊！魚，哇，條魚嚟嘅喎，鬥魚喎，鬥魚啊！睇唔睇到？哇！呢個係一定係魚缸啦。哇！張紙我都唔會捨得掉咯。呢魚缸膠嘅，裏邊有兩包嘢。咁咧呢個係 Animals 嘅 Series 2啊。因為我睇咗第一個系列咧，第一個系列係有鸚鵡啊，有啲天竺鼠嗰啲，所以好吸引我買。但係近期行街咧，我淨係見到第二系列啊。咁第一系列應該已經出咗好耐噶啦。喂，我係抽到，我唔係抽到。我之前咧對於呢個鼠鼠嘅系列咧，我真係好有興趣啊！我估我都忍唔住會再抽。今次我哋係抽到嗱呢個啱啦，即係鬥魚啦。蛇我唔中意咯，如果俾我抽到，我都唔會擺喺我嘅寵物店。呢個應該冇，要拆咗先。嗱，呢支嘢咧，應該就係擠落去其中一支嘢啦。呢嚿嘢係咩嚟咧？呢個可能係擺喺魚缸入邊嗰個企架，真係呢個唔知喎。係咪呢包？嗱，呢個就係嗰啲魚缸嗰啲沙石啦，擺喺個底嗰度嘅。咁咧就會有魚缸入邊嘅裝飾品、寶箱啊！我呢啲拆咗擺入邊，呢塊嘢就唔要啊！呢包裝就咁得意，真係唔捨得拆爛去抌。有個鉗仔啊！呢個鉗可以我哋夾迷你嘢，夾所有迷你嘢用。好，
咁呢個我諗我要研究下，究竟係曬太陽定係曬燈呢？之後先再玩啊！好啦，剩返最後一個 mini brand 嘅68蚊，我喺和睦嘅奇趣天地買嘅，因為咧我見到係一啲迷你書啊，我想如果之後我整啲屋企嘅話咧，咁屋企嘅台面或者喺個櫃嗰度會有啲書，而本書入邊咧係每一版都有嘢睇，我覺得好得意啊！即係一本縮細咗嘅迷你書啊！我希望咧可以儲到啲迷你漫畫，不過呢啲都係唔知要幾耐啦，儲同埋要揾到先得。反而近期出咗一隻迷你嘅唱片機啊！哇，嗰個又係超正，但係香港好似未有得買，可能要喺 Amazon 啊，或者喺外國嗰啲睇下有冇朋友可以買返嚟。唔知呢個歌有幾多本書，我儲幾本都夠㗎啦。睇下先，1、2、3、4、5、6包嘢。Mini brand books leaflet。有啲咩？哇 Dracula！ 哇，依本正喎，我最中意啲殭屍片啊、鬼片啊，嗰啲書都唔錯啊。呢個系列都好多書啊！嗱，如果你有個書架，就可以咁樣砌落去。好，睇下第一本。Charlie Chocolate Factory 喎，Chocolate Factory。哇，睇下真係有字㗎，放大鏡睇就得㗎啦，好得意啊 ！Greeting to you，a lucky winner of disco。好得意啊！哇，啲字其實都幾朦喎，你放大鏡嘅話都未必睇得清楚。好，第二本係咩咧？牛仔褲 traveling pants， 即係條褲去旅行。哇！全部都係文字，我想要啲入邊係全部公仔咯。我唔係文化界人啊，所以我中意睇公仔書。影多陣俾大家睇下，呢啲純粹都係裝飾，係一啲迷你屋嘅啫。好，第三包，大家聽到背景聲就係我隻鸚鵡喺度叫啊！即係我個 YouTube 上面個 banner 嘅紅色嗰隻雀啊，因為佢係小朋友，所以成日都叫。點解有燈嘅？唔係全部都書咩？哇！有盞台燈，係喎，台燈喎，台
台燈，但係唔着咯，即係裝飾嘅，即係擺喺迷你書台啦。唔係一齊。呢盞台燈係要配啲西式嘅屋企先得。好彩我都買咗個西式屋企。係啦，之前就買咗一個西式嘅屋企，不過係個廳嚟嘅，同埋一個書店啊。咁啊，呢盞燈應該可以擺喺西式嗰個屋企個廳嗰度。但我諗我都係要買一間房先得。啊，硬皮書啊！喂，仲有個書籤喎。咦，偵探喎，Sherlock 後邊呢一樣嘅。哇，好得意啊！硬皮書啊！唉，又係文字啊，全部都唔知邊度有得買漫畫迷你書啊！睇到呢把寫喺度，係哇！咁快就已經開晒所有蛋嘅盲盒啦。我諗下一輯就會係開啊，唔係喎。好啦，開埋呢啲動物，就擺喺我嘅寵物店，超得意。呢個都係喺黃埔奇趣天地買嘅。隻狗我已經有㗎啦，我已經擺咗喺我個酒吧，大家可以睇返。啊，唔係，我擺咗喺間拉麵店。狗仔啊，封面嗰隻啊，覺得好得意。有限嘅歌姬啊，幾得意，你望住都療癒啊。OK， 我有腳板仔，好，呢隻就係玩箍筍狗，因為屋企我都有隻 Poodle 叫 Curly， 希望抽到 Poodle 嘅樣啦。不過呢隻白色，我屋企就係深啡色嘅。呢隻唔知係咪 Poodle 嘅，但佢又唔係好似。嗱，我個戒刀都係 Poodle 嚟㗎。有個氈，呢隻係咪臘腸狗啊？呢隻應該臘腸狗嚟喎，唔係喎，咦，頂眼眉有兩點喎，咦，眼眉有兩點好似。佢隻腳板冇頭先嗰隻咁得意喎，
頭先嗰隻醬卜卜啲喎，睇下，好咁樣。好，呢個就係近期買嘅兩隻烏烏啦，有呢個同埋抹地。好，最後開箱就係呢盒啦，又係奇趣天地買嘅，因為本人好鍾意 E.T.， 你見我嘅 icon 都係嘅，我希望抽到呢隻或者呢隻，如果抽到呢啲就冇計啦。希望我上網買翻呢隻。呢隻叫咩咧？我唔記得咗。呢隻叫咩魚啊？記得。呢隻叫咩咧？呢隻幾得意。哦，冇啦。呢隻要上網買啦。大家有冇抽到？可以同我換都得㗎。綁喺隻貓個頭，或者你自己個頭啊？人嘅頭應該唔得咯，邊有咁細啊？綁喺動物個頭就得。好啦，今日嘅開箱片就嚟到呢度啦，希望大家鍾意啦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